有冇試過開會嗰陣要講嘢，心跳又加速，喉嚨又僵硬，淆底到咧講嘢嗰陣咧有震音嘅？又有冇試過俾老細批評咗一句，你又跌落萬丈嘅深淵，同自己講話我係垃圾嚟噶啦，冇用噶啦，之後就唔再敢俾意見呢？拍拖嗰陣另一半已讀不回，你就已經腦補咗分手嘅劇情呢？如果你成日都有呢種自我攻擊嘅模式呢，唔使擔心喎，有一個心理學宗師咧同你講，呢啲呢唔係你嘅問題嚟噶，你都係受害者嚟咋，而且佢仲會補多句話，你而家咁樣其實係你細個嘅時候已經整定噶啦。佢就係弗洛伊德啦。弗洛伊德係心理學界嘅祖師爺，亦都係精神分析之父嚟嘅。佢睇人呢，唔係睇你表面做緊乜嘅，佢係直接走入去你嘅潛意識入邊分析你嘅。基本上咧，你喺佢面前捽下個鼻啊，佢都會話：誒，你最近係咪有壓力啊？你就會話：吓，我鼻敏感啫，大佬。弗洛伊德話：唔係噶，呢啲都係你潛意識影響緊你噶。嗱，弗洛伊德咧有一個好核心嘅思想咧，叫做原因論。嗱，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你而家所有嘅情緒反應同埋行為嘅問題咧，都係由過去造成嘅，特別係你嘅童年。就好似你交 report、send email 前，你會手震、心跳，望住個 send 掣都唔敢撳，驚出錯、驚唔啱、驚有嘢漏。弗洛伊德咧會分析出你細個嗰陣咧，做功課可能做得慢少少就會俾人話你蠢，做錯少少又會俾人話哇咁簡單都唔識。咁呢一種嘅否定創傷咧，烙印咗喺你嘅潛意識入邊。所以咧，你而家唔係驚要交嗰份 report，而係驚緊童年嗰種被否定嘅恐懼咧，再次走翻出嚟。又好似你一去到人多嘅場合就想隱形，想匿埋，你會心跳加速、手震，變到好 high。嗱，弗洛伊德咧就會話係你細個嗰陣咧舉手答問題答錯咗，俾全班同學笑啦，或者係你試過朋友當眾串你啦，公開演講嘅時候唔記得咗稿，好尷尬啦。嗱，呢啲童年陰影咧你未處理好，令到你潛意識覺得咧社交就同危險畫上咗等號。又譬如你一拍拖就會變咗福爾摩斯，控制欲強，疑心變大，情緒起伏咧好似講古咁。嗱，弗洛伊德會分析出嚟咧，你細個可能睇住你父母離婚啦，潛意識咧學識咗親密關係咧就等於唔穩定同埋會有痛苦嘅，所以咧你嘅另一半一唔覆機，出街 shopping 夜咗翻屋企啫，你個警報系統咧就會響噶啦。其實係你嗰個驚被遺棄嘅內在細路仔喺度喊緊啊！弗洛伊德嘅原因論咧咁多人 buy，係因為聽落咧好爽嘅。你而家有個問題咧，全部都因為你過去令你變成咁嘅。啊，原來我而家咁失敗係唔關我事嘅。啊，我咁廢，我都係受害者啫。我都係受害者咋？嗱，佢可以好好咁去解釋、理解、包裝人嘅痛苦。某程度上面咧係一種心靈嘅慰藉嚟嘅。但係問題嚟啦，知道咗原因之後，你嘅人生有冇變好到呢？答案係冇嘅，因為弗洛伊德同你揾到個病源，但係冇同你講點醫。嗱，你知道咗把嘢插住咗喺你心口度，但係冇人教你點樣掹翻出嚟。結果你望住個傷口啲血啤啤聲咁流，就繼續問吓，我係咪成世都係咁噶啦？咁點算？下一集我哋會講弗洛伊德個 friend 心理學三大宗師之一阿德勒。佢嘅目的論呢，就係同阿弗洛伊德唱反調嘅，佢會用一種震撼你三觀嘅方法教你做一啲改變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啦！如果唔係，你睇完冇反應，又會變成一啲心理陰影，影響你一生噶啦。我哋下次見。